近年嚟，好多嘅大公司衣服品牌都行大众化嘅路线，不断推出款式新颖、咁但系价格低廉嘅服装，从而带出 fast fashion 快速时尚嘅文化。呢一个对于部分嘅消费者嚟讲固然系好消息，但系大家有冇谂过快速时尚所造成大量垃圾嘅问题呢？而服装公司嘅衣服回收计划究竟成效有几大？而好多俾我哋捐咗出去嘅旧衣物，最终又去咗边度？星期一晚10点，有6分钟见证实录会同大家深入探讨。